咦喂，做乜後邊眼燈着咗咁靈異啊？喂，點解着咗嘅？小愛，小愛，關燈。唔好意思，搞錯咗。條蛇，哦係條蛇喺度喎，哦唔記得條蛇。咩傻咩口音？你話咩口音啊？啊？你話咩口音啊？真係。你話咩口音啊？哦。哦。等等先，標準的普通話。唉，等陣先，有冇聲啊？喂，誒冇聲喎喂。等等啊，等等啊，等等啊，set少少嘢先。你聽唔聽到啲狗嗰啲呼吸聲啊？聽唔聽到啊？聽唔聽到啊？聽到嗎？聽到嗎？等陣先啊，等陣先啊，等陣先。誒，點解 set 唔到嘅？等陣先。啊，你老醒啊啫。點啊？得未？有聲未啊？聽唔聽到？使唔使再大啲？需要再大啲嗎？呢個咧就係你哋期待已久嘅越南河粉啊！越南河粉嘅第二季嘅一個 game，你哋期待已久，記唔記得呢隻狗？期待已久嘅呢隻狗，哦，可以摸下佢先。OK， 係啊，熱狗，冇錯。好，聽電話先。喂喂，兄弟，你醒下，今晚真係夠晒癲係嘛？你還好嘛？我需要從頭開始同你講解。嗱，首先睇睇教程呢個咩先？睇下嗰個教程先。佢話好啦，不過為咗方便起見咧，都係我教你。不如由你嚟問我問題。啊，點樣整一個三文治啊？嗱，佢話街邊三文治咧，整法超級簡單。啊，就為咗咧令顧客快啲食到，將你所有嘅嘢都塞晒落去嗰個麵包度就得噶啦。OK， 不過熟能生巧啊！我哋大學咧向來都係呢個重視實踐嘅經驗嘅，放手去做咧，你自然就會明。啊，企喺呢個餐車旁邊打開食譜。OK。嗱，我哋依家咧喺部餐車前面啊嘛，嗱，依家我哋未出去開檔，我哋首先實習一下呢個遊戲點先。你可以打開呢度啦，係咪先？嗱，你見打開咗啦，係咪？然後你可以關翻埋，就係咁啦。好，
咁然後睇下 F 有啲乜嘢係，佢話咧佢話呢個咧法棍咧好簡單嘅啫，一個麵包加入餡料，標準餡料咧就包括有肉醬、黃油、辣椒醬、黃瓜啊，粵式嘅豬肉卷、香腸啊，法式嘅火腿，仲有煎蛋，呢啲就唔使講噶啦。啊，煎蛋嘅方式咧，嗱佢話如果咧攪彎咗咧，就可以俾阿小金食啊。咁然後咧開火倒入食用油，跟住將蛋打入碗中，加入蔥花，然後均匀打匀攪匀，然後咧倒入呢個鍋中啊，煎到咁上下就可以出鑊噶啦。OK 啊，嗱大概就咁啦。首先你攞個法棍先。OK， 你首先攞個法棍嗱，你攞個法棍之後咧，你要乜差嘢加入去嘅。首先咧，你要加呢個泡菜啦，啊香腸、豬肉、法式火腿啦，然後肉醬啦，啊，然後牛油、辣椒醬，好，咁然後一蛋咧就要攞隻蛋出嚟，呢隻臭蛋，你係咪聽到啲聲都好想食？跟住撻火，啊，跟住放啲蔥花入去，跟住攪匀。然後點啊？然後落油，然後煎佢。你聽下啲聲，跟住將佢攞起上嚟，跟住就打包子。嗱，咁啊搞掂啦，搞掂一個啦，咁就跟住俾佢食。搞掂啦。OK。好啊，冇問題啦，出發啦。OK， 佢話咧，接下嚟嘅旅程當中咧，會遇到難以預料嘅情況，不過唔使擔心，唔使諗得太複雜。暫時忘掉你曾經熟悉嘅河大。OK， 享受唯一嘅時光。OK， 得，我哋要出去擺攤啦。法棍時間到，食到隻狗嘔。哇，大製作啊！哇！你睇下，哇！你睇下主任推部餐車出去搵食啦，睇下你哋，你睇下，你睇下，你睇我隻狗幾開心，幾舒服，攤喺度。越南春卷冇錯。哇！呢個視覺簡直，One Love One Future。哇！你睇下。OK， 係咪好燃呢？係咪好正呢？感覺好，睇下先。我已經法棍買咗3年啦，仲可以堅持幾耐呢？哦，呢度就係我哋呢個地方啦。我哋喺呢個大學嘅門口擺攤，大學門口擺攤。非常之靚，呢個你老公，仲有間網吧度，啊，然後呢度有個，呢個係賣咩噶？喂，有冇人識越南文啊？好，睇條友叫咩名先？綠物大叔，啊，早晨啊，靚仔，最近過得點啊？你消失咗好耐喎，係嘛？早上好啊，叔叔。我個身咧仲好硬淨嘅，不過過幾日咧隻腳掂唔到地就好難出嚟擺攤。你係咪喺度等緊我？係啊，等到天荒地老。講唔清點解，但係對你做嘅越南法棍上嘅人，你嘅越南法棍簡直好似世界盃一樣，冇人能及。大叔，我向你保證，麵包裏邊絕對唔會加咩上癮嘅嘢。好啦，我知道啦。
哪怕一丁點，你都要俾人捉佢起身。OK， 要一份餡啊，都好似之前咁有份餡。然後呢度係咩？要肉醬。喂，冇。我未準備好，你頂你個！我都未準備，頂你個掣！我未準備好就俾佢偷咗隻狗去頂。OK， 唔好周圍走啊！ OK， 嗱等啦，算啦，唔好喐啦，睇住隻狗啊，最緊要係 OK， 好 OK， 點啊 ？OK， 呢度唔使講啦，呢度頭先睇咗啦。OK， 定啲嚟，翻嚟，真唔抵，俾佢搶先一步。多謝阿大大嘅熒光棒。好啦，先攞個麵包先。要肉醬、辣椒醬、牛油。法式火腿、葉菜、雞蛋，唔好走啊嗱！我發緊蛋，你唔好走啊 ！OK， 撒啲蔥花落去 ，OK， 撻爐 ，OK， 落油，落蛋，好，煎佢。好，攞放埋入去，俾阿叔。聽講你已經喺度賣咗法棍3年啦，幾掂啊？你係幾時畢業啊？哎呀，咩事啊？哎呀，希望係今年啦，大叔。好啦，你臉色有啲蒼白，咁我唔深究啦。等你得閒嘅時候，海川飲一杯我請 ，OK， 冇問題。你打個電話即刻飛過去，反正每次都係你埋單。OK， 大家咁熟啦，又係老鄉。咁我出發啦 ，OK， 由佢出發。隻狗應該唔喺度吧？哦，隻狗喺度 ，OK。綠色，哇，騎手啊！佢話我有好急啊，一個要快啲整個大法棍啊，要送過去 ，OK，OK， 富婆未到，可能你呢集冇富婆咧。好，辣椒醬。牛油、豬肉卷、葉菜、雞蛋，係咪低頭？唔知。洋葱圈，唔係洋葱碗。撻爐，落油，落蛋。OK， 攞。走，搞掂。OK， 又一個。點解唔整咗蛋先？喂喂喂，你唔好笑啊！你再笑我一腳伸你出去。冷靜啲啊，我英雄。係邊個大學掛咗個牌啊？寫住禁止狗同埋越南法棍小販入來啊！佢係咩啊？高空保險上係為咗呢個咩啊？維護社區道德標準嘅說法，但我向你保證，喺內心深處大家都好尊重你。嚟啦，整一個雞蛋越南法棍，不過咧就唔要蔥，唔要牛油，要多啲肉醬，俾啲辣椒。哦，你咁撩楞，有啲似黃信喎，真係喂，真係有啲似喎。睇下先，肉醬要嘅，要辣椒醬。喂，佢唔要肉啊？咁好鬼食啊啲嘢，就要齋啊，黃瓜同埋葉菜。哦，真係識唔識食噶？落油先，落油，好，倒落去。你老公啊？呢個係有啲人話我老公，你真係哦，你個人真係好曳啊！好，
搞掂。喂，冇錯啊。喂，俾你食啊！頂，益咗隻狗添。等陣先，肉醬、辣醬，唔係佢唔要肉啊，佢唔要肉啊，佢依家唔要肉啊。我冇加葱咩？梗有加葱啦。好，掉落去，撻爐先。你啊飛葱，落油。佢嗱，你喺左上角有寫噶嘛？肉醬，你又唔要葱，要洋葱啊？見唔見到洋葱啊？真係真係要葱，好意思。你哋有冇睇噶？有冇留心睇噶？搞掂。你呢個暑假翻唔翻學啊？係啊，咁啊點啊？你中大獎啦！前幾日咧，我聽到一個勁爆嘅消息，話從新咩橋嗰度咧附近打撈咗一具屍體啊，係一個女學生。尚未公布，但坊間傳聞咧屍體好多瘀傷，懷疑咧係受虐待之後嘅案件。問題就係我聽講佢哋係我哋嘅大學嘅學生，佢話係咪真噶？一件河大嘅甲克，OK，佢話越嚟越離譜，OK，佢話呢件事咧發生喺暑期班上面，我想問下有冇聽到勁爆嘅消息？具體嚟講，你知道啲乜嘢嘢？我邊係知啊！我啱啱嚟呢度咩都唔知，你將個鏡頭關咗佢先，唔好到處亂發啲嘢啊！唔係咧，唔止停分處分咁簡單。OK， 佢話如果我驚我就唔入呢行啊，隨便講兩句會遮住你笑臉。OK， 唔好同我講咁多嘢得啦。OK， 咩鬼話？希望係假嘅。OK， 翻嚟。呢個男嘅，呢個女嘅好似係一個越南法棍，唔要蔥花，唔要辣醬，仲有你嘅微笑。一個越南法棍，要肉醬，隻狗喺度，唔要辣醬，要牛油，唔要肉，要菜，要雞蛋，唔要洋葱。佢話咧，你唔笑又唔得，你一定要笑。女㗎，落油。謝 OK， 平底鑊，你個私生粉啊 OK， 仆街，我咪落錯咗啊！唉，我落咗肉啦，點解咁煩嘅呢條友？我落咗肉啊！要唔要牛油啊？要牛油，唔要辣椒醬，要黃瓜落咗。好，點解咁撩楞嘅？食嘢食得，睇路先。OK， 倒落去。OK， 倒埋個碗落去。冇瓜，唔要肉啊！佢一啲肉都唔要啊！攞埋先。唔係啊，我落錯咗啊！我落咗肉啊，最尾嗰度。OK， 哈哈，多謝你啊！咩啊？河大法棍三文治，河大法棍三文治。佢話係啊，我南噶喎，遠南啫，咩意思啊？因為拋物線大門正對住面對越南法棍三文治。哦，係啊。OK， 嗰支油，喂！冇錯，好危險啊！呢個係邊個嚟噶？你好啊，學霸兄弟，我要一個越南嘅豬肉腸啊 ！OK， 頂你周圍走，越南嘅豬肉腸，即係都係法棍啦。你老公呢個辣椒醬，咩叫豬肉腸啊？大腸啊，聽過。好。要菜得啦，咁啊搞掂啦。肉落咗未啊？未落肉。OK， 包裝紙。OK， 食啦。
兄弟，今晚賣越南法棍嘛？啊，都係零喐嘅，係啊，風鈴啊，多謝。梗係唔制啦！你老揈每次嚟都問呢個，原來係咁啊！咁我哋換個話題啊！我前排咧回到丹鳳縣玩啊，順便去咗新開嗰間河粉店，又平又好食，老闆都好後生。可惜啊，我係淨係去過2次，嗰個地方咧執咗啦。有啲意思嘅係就喺餐廳關門嘅同時，附近一個娛樂場所都徹底消失。啊，有啲意思，我明白你意思啦，學霸。咁又點啊？哦，咁啊知見到好多臥底嘅花樣真係多啊！臥底賣越南嘅河粉，臥底賣糯米飯，臥底賣披薩，臥底騎手。但你有冇見過臥底嘅河大學生？你嘅表情真係有趣，你咩意思啊？我都話啦，我哋換個話題講啊，即係咁，拜拜。我嗰間啊，係啊，我嗰間嘅咩啊？今日都冇乜問題啦，要行動啦。OK， 做咩啊？燈仲着住，佢嚟啦。哦，你翻嚟啦！哦，包租公啊，係啊，坐低啊，換件衫，即刻就煮飯。OK， 我而家到夜晚啊，佢陰陽我，佢陰陽我咩嘢啊？我坐低先啊嘛 ，OK， 嚟啦嚟啦嚟啦！呢個就係包租公，哦，包租婆啊，哇，幾靚喎，包租婆。佢話好尷尬啊！我想同佢搭爹，但唔知講咩。你啱啱邊度翻嚟啊？天氣真係好啊！食咗未啊？油價又上漲啦。誒，係佢嘅手機。邊個叫我啊？親愛的媽媽喎，唔使回答，都唔好掛斷，等佢響到自動靜音。OK，梗係對住我笑啦，使乜講呢樣嘢？咁醜樣嘅？可惡啊！錯過咗10個電話。晚餐已經準備好啦，開飯啦。等等先，呢度餸冇錯啊，係我家鄉嘅特產豬肉卷啊！食用無花果葉包裹嘅豬肉卷，四方食客皆會思念這種滋味。點解你唔中意啊？咁啊唔係，好耐冇試過呢個味道。你今日去咗丹鳳啊？係啊，我去咗出差啊，今日翻咗嚟丹鳳呢邊啊，突然之間呢，好想食呢個豬肉卷啊，所以就買咗翻嚟啦。我哋咧坐低傾下啦，邊食邊講。OK， 都唔知講咩好。佢係中意噶係嘛？中意佢係嘛？聽下佢講咩？你嗰越南法棍生意點啊？仲可以啦。好啊。聽起身怪怪地，成個大學咧就係得你一個賣嗰個越南法棍啊，仲要咩啊？擺喺拋物線嘅大門前。講真啦，你真係要花好多心思喺學習上面。如果你賣越南法棍係為咗交屋租或者係搵食，咁就唔使擔心，我好樂意幫你一把。我真係好感激你嘅好意，但我唔想再添麻煩。咁多年嚟，你對我百般照顧，呢份恩情，我唔知點樣報答。至少喺我能力範圍上，我想自己處理，唔需要你多操心。而且我肩負得起睇住越南法棍呢個責任，至少可以撐到畢業。哇！我都唔想，喂，我終於做咗姑爺仔啦。啊，我明白啦。而家講咩好咧？唔好理佢，食嘢先。去休息學習啦，等我哋收拾。好啊。哇，好正啊！我好中意呢種姑爺嘅感覺。又有電話喎，有人打嚟啦。係咪我阿媽打嚟啊？唔係啊，係一個陌生號碼。未知號碼，交俾我啦。真唔抵，俾佢搶先一步。都係大大熒光律動，多謝。OK，要翻去做作業啊。OK，我係一個嗰個僆仔仲喺度睇住，冇錯啊，秘密計劃啊，就係佢。吓，佢仲有啲用，但係必須鏟除佢啊，等佢收爹。唔係講緊我啊嘛？死咯，佢唔係講緊我啊嘛？喂喂，你屙尿啊喂！哇！
OK，坐低。好，OK，起翻身，冇事。OK，喂，點解會扣血嘅？我想知。好，上去先，要做作業啊！死咯，我就喺度啊！我就住喺度啊！咁我做下作業先。點樣啊？喂！哎呀！我點解咁扣血嘅？我有咩咁難？哇！哇！估下到抽筋，又同意。唔得，你手軟。係嘛？唔掂啊！喂，咁唔掂啊！放鬆。哇！唔得！做作業真係好辛苦，原來。唉，手指好攰，要兩隻手先得啦。真係陰公。誒，我打掃完啦，我就出門口啦。啊，記得將外邊嘅鎖鎖上啊，咁你就唔使落嚟啦。好啊，聽日我要出差啦，唔知幾時先翻啊？呢幾日你一個人搞唔搞得掂啊？冇事啊，一路平安。好啦，使唔使買啲嘢翻嚟俾你啊？屋企使唔使缺啲咩嘢啊？我冇事啊，你點解咁問啊？哦，一齊生活慣咗，所以有啲嘢咧講出嚟咧，唔使講出嚟都心知肚明啊。比如咧，你嘅作業咧，點解有2 TB， 但係廁所點解啲廁紙用得咁快？好啦，我走先啦，拜拜。哇，佢完全熟悉晒我嘅生活喎。吓，請留步，你唔好急住走。我點解成隻？唉，終於做完作業啦，我要瞓覺。OK。哇！你講嘢咁飄忽，你黐線啊！冇錯嘅，黐線嘅。都係鋪喺龍抬頭，多謝。好，瞓覺先。又係平靜嘅一日，感謝生活賜俾我呢份安寧，希望明天如此。擺明係小少年啦，嗰個。誒，包租婆啊！啊，包租婆，我係發仔哥而家咁樣。啊！多謝小少年嘅親吻。OK，哦，懷抱，湧入你嘅懷抱，梗係包租婆好啦，又諗起高叉魔王頂你。哇！希望今日唔好嚟太多客人。哇！哇！哇！喂，喂，哇！哇！8年級嘅學生啊！喂，老友，我天啊！你個表情咧，好似見到自己未來咁喎。不過唔使擔心啊，你先5年級，仲好幼仲好亂啊！啊，等你嚟到我呢個境界咧，根本都唔算係咩啊！就飲杯咖啡，好似飲咖啡，好似咁一樣咁輕鬆啊！嚟整份加蔥嘅雞蛋越南法棍。喂！
啊曳啊，小金你，啊8兩金真係曳。哦，肉醬，8年級下巴有胡鬚，頂你人哋陰影嚟嘅咩胡鬚啊，大佬？係佢樣真係好似啲韓國仔啊，好似啲韓，你覺唔覺啲韓國仔啊？即係 Zero 嘅古力全開，肉醬俾咗啦，OK，辣椒醬，好似個韓國仔啊，真係，你睇下佢樣，佢爆牙，有冇咁出奇啫？睇唔起爆牙嚟，你呢個啫。牛油、醃黃瓜、雞蛋、洋葱、卡路，咩啦你谷鬼氣攞隻咕喱叫你最棒棒，跟住就落油、落蛋，哇！嗰種聲真係好肚餓，突然之間想煎蛋食。OK，真係好猛嘅啫。都係 G Lam 嘅黃桃罐頭，多謝。OK， 啊，真係希望咧一直可以食到呢個應該係河大啊嘛，河大嘅法棍三文治，越食越耐。OK， 喂，去邊啊？唔好出街啊！忍者隊長，等陣先，我上次嚟嗰陣時候仲見你買緊叉燒肉。唔係，我上次嚟嗰陣時咧，仲見你喺度洗緊廁所噶，點解而家變咗洗碗嘅？啊，真係難啊！有食物安全同埋衛生問題。我而家咧只可以定製肉醬，冇辦法買罐裝，所以成本更加高。不過咧往好處諗，而家有火腿，咁咧俾我加一份火腿，但係唔要牛油，都唔要辣醬。OK， 要俾個法棍佢先係嘛 ？OK， 跟住肉醬，係啊，好似越南河粉第2季。要豬咩啦你谷鬼氣都係水魚嘅，你最棒棒多謝。OK， 搞掂。依啲客咪好咯，又唔使煎蛋。OK， 走，快啲，快啲，快啲，好快啫行得。喂，頂又咁多人嘅，加葱加蛋，網約車司機。哦，佢入去唔使驚，佢入去捉翻住佢先。OK， 法棍。肉醬、辣椒醬、牛油，唔要肉，點解啲人唔食肉咁奇怪嘅？咁你嗌個三文治就係齋食齋啊，大佬啊！又係臥底的故事，應該係咯，嚟嚟去去都係臥底呢啲。OK， 煎蛋。OK。攞 ，OK， 俾落去。你聽到滑板聲，你哋注意 ，OK。拜拜，下次再見。暴龍先生又嚟啦。喂，老爺，你最近身體好嘛？啊，你好幾好啊！我身體仲係好勁啊，每次堅持出嚟跑步鍛煉。啊，你好啊，小金，咁乖嘅你。阿老坑，你食咗飯未啊？整一個三文治俾你嚟。啊，好啊，多謝啊！但係我一路骨頭都食唔到幾多啊，俾一個白麵包我翻去點啲煉奶咬住食就得啦。哦，俾你啊，老坑。你唔好行嚟行去啦，係。就咁俾個白麵包佢啊？咁唔好吧，俾啲肉你咯，好唔好啊？呢餐入我數啊，老坑，我請。多謝你喺咁忙嘅時候，仲幫我睇住呢個三文治嘅攤。係啊，有乜所謂啊？我雖然老啊，但係做唔到草重嘢，幫人睇下攤啊，幫人睇下檔啊，招呼下客人咧，都綽綽有餘嘅。好似想當年咁啊，我掌管啊成個伙食嘅總廚啊，你明嘅啦。你喺呢度咧遇到咁多年輕人啊，仲可以同阿小金一齊玩，真係好開心啊！感覺自己又年輕咗一回。再講啦，前輩幫後輩係天經地義嘅事。講到底咧，我都係河大嘅校友。呢個阿伯唔錯，講真，呢個阿伯我覺得係最好嘅人嚟。
哇！見到阿老坑個身體仲咁硬朗，真係好。OK， 好，我唔使擔心。咁你要咩啊？乜嘢都加得啦，咁就冇難度。加，乜菜都加，屎唔臭都加。撻爐，點解個爐次次都要重新撻咁煩嘅？落蛋。OK， 落蛋。我唔知係咪肚餓咧，俾個白麵包佢食咯。好，跟住包裝紙，我俾個白麵包佢食啦。走！呢部車超級快，有病！哇頂啊！啲客咁差多嘅。你好啊，班長大人，你好，恭喜你4.0咩啊？滿績點畢業啊！上次你嘅畢業禮仲未當面送你嘅竹花，唔緊要啦，你有晒呢份心就得啦。點解你仲唔嚟返學？係咪要出國留學？係啊，好快就要飛走啦。呢段時間都好得閒，就過嚟學校幫手處理呢啲事情，打下發時間。OK， 好煩呢隻狗，我俾個白包佢食啦，係真係好煩。唔好食咗，冇乖啦，唔好周圍走啦。OK， 肉醬、辣醬、牛油、豬肉、醃菜。OK， 隻狗想自由。佢話你網上發嗰件事係咩回事啊？就係你揾嗰個親人嗰件事。哦，毫無進展。哦，佢老豆老母係唔見咗。警方同屋企人全力追查佢嘅下落。始終都了無音訊啊！我雖然動用咗啲人脈，但幫唔到手。你介唔介意將成件事嘅來龍去脈話俾佢知咧？我有啲好奇。如果你唔想講都冇關係嘅。哦，反正都唔使咩咁保密啦。失蹤嘅係我表哥。哦，佢表哥失蹤咗啊！大概1個月前呢，屋企人咧發現佢行為異常啊。追問之下咧，先知道佢多年賺過1億嘅越南盾咧，個人積蓄俾人呃晒。嗰個好大筆錢，但總係賺翻嚟。就算係咁啊，喺眾人苦口婆心勸說下咧，佢依然精神崩潰，陷入咗抑鬱，將自己封鎖咗起身。大概1個星期前呢，佢離家出走，至今下落不明。所以呢件事係發生幾日前。失蹤者係咩人啊？係我表哥，同我差唔多大。我好少見到佢啊，都冇聽到佢消息，即係聽過成日都喺出邊做嘢。唔通係佢？原來如此。點啊？仲有一件事同你講啊，佢話要保密嘅，所以咧佢同咩直系親屬提過，我表哥留低咗啲個人物品，一部手機啊，都被扣留用於調查。阿 Sir 咧用破解咩讀取嘅記錄同埋通話交易信息，即係俾人呃啫係嘛？但佢唔見咗喎。佢話咧喺呢個確認之前咧，佢受聘轉賬前撥出一個電話，有一個號碼係09XXXXX。係嗰個，係包租婆嘅電話喎。等陣先，咩小少年？嘅小少年邊有咁白淨傻咧？等陣先，你確定你有冇記錯？因為冇錯啊，我記得嗰個電話，因為你之前嘅兄弟俾過我睇過。不過唔使擔心啦，我冇乜懷疑，都冇乜同人提起過，只係覺得奇怪。所以咧，我想你問一問佢表哥嘅下落。我話房東出咗差，一時之間都聯繫唔到，不過可以幫你問下佢嘅。好啦，唔該晒你兄弟。即係佢依家唔見咗個表哥。OK， 佢唔見咗個表哥，果然聯繫唔到啊！房東班長呢一時要放一放先，要食晚飯啊！整個碗麵加隻蛋就算啦。OK， 碗麵。碗麵呢？何大冰茶阿姨，晚上好啊！阿姨咩事啊？今日突然之間想食螺螄粉，加啲香蕉同埋豆腐，唔小心煮多咗，
咩話螺絲粉加香蕉同豆腐？你都知啦，我前幾日切咗個膽囊，個身體好虛啊，都好肚餓啊，都食唔到咁多。呢份俾你仲熱嘅，快啲食啦！俾嗰啲杯麵啊，健康又美味。多謝你阿姨，真係好，你真係好好人啊！唔使啊，有乜計？你遠親不如近鄰啊嘛。你係咪一個人喺屋企啊？包租婆又出咗差啊？係啊，成日出差啦。我個仔我明嘅，我仔都成日出去嘅，好難得先翻嚟睇我。有時候咧都覺得幾孤獨嘅，但係講到底，嗰個係我哋小朋友嘅自己嘅事業，所以我開咗呢間冰茶攤啊。雖然咧收入微薄，但至少咧我唔會覺得無聊。OK， 有咩幫手啊？同我講，唔使擔心。我知道咧你咧幫到唔少人噶啦。再講啦，越南三文治真係唔錯，繼續加油。OK， 唔該晒。我覺得係唔好食噶咯，你睇下個樣好食頂啊，好似人哋嗰啲喂韓國啲咩啊，嗰啲刨冰咁嘅喂，呢扎嘢點食啊？Tin mới cập nhật. Cơ quan cảnh sát điều tra, Bộ Công an vừa ra quyết định truy nã đặc biệt. 佢話大型嘅走私同非法經營兩名逃犯喎。 Tại Đan Phượng, hiện vẫn đang lẩn trốn. 目前兩個嫌疑人仍然在逃。喂，會唔會係包租婆啊？ Nếu phát hiện hoặc có bất cứ thông tin liên quan, hãy thông báo ngay cho cơ quan chức năng qua số đường dây nóng. 會唔會係包租婆咧？ Yêu cầu các đối tượng liên quan sớm ra đầu thú để nhận được sự khoan hồng của pháp luật. 有兩個仲在逃喎， Văn hóa thể thao. 所以有啲狗已經付出代價。我成日聽到丹鳳呢個詞，生活試圖想提醒我啲咩咧？唔理佢啦。哇！呢碗湯麵簡直係正啊，簡直我最愛。我食飽咗啦，佢俾我一啲 OK， 又要做作業啦。OK， 做作業先啦，每日都要做作業噶啦，依家 OK。做作業，搞掂。好，好，有冇咁煩㗎？喂，大佬啊！唉，仲未交租，要交租。唔跳過，憑自己實力過。終於做完作業啦，好攰啊，要瞓覺。OK。黐咗孖筋啊嘛？又係平靜嘅一日。OK。今日有比賽咩？呢個動靜大到成個學校區聽到啊！忙咗成日，想瞓個覺瞓唔到。我要衝去攞嚿磚頭掟佢出去警告佢哋。OK， 掟嚿磚俾佢先。曼聯嘅 fans 嚟嘅，邊個阿仙奴嘅粉絲掟我道門？你哋可以睇波，但細聲啲得唔得啊？唔好嘈到。睇，俾佢搶先一步。好啊，細聲啲得唔得？唔好嘈到鄰居瞓覺。你識條鐵咩？你知唔知道啊？依家係90分鐘加時7分鐘啊！入球幾瘋狂啊！我竟然無法反駁。多謝阿 Memory 嘅熒光律動。仲有先。瞓咯，咁瞓唔到噶噃。冇事冇事，真係冇事，習慣咗就習慣咗。曼聯嘅擁躉喺隔離睇波，點解又咁嘅？
點解咁多字？擤鼻涕咯。喂，靚仔，生日快樂啊！我哋大家姐俾個禮物真係好勁㗎，好大㗎。而家輪到我嚟俾驚喜你啦，唔使擔心。咬我食啊！彈出彈入喎，打我一巴。好啊！有啲咁嘅嗜好啊，咁大個仔都未聽過。多謝關這個私人飛機啊！多謝關這個私人飛機，多謝都有送嘅，多謝。唔使擔心啊！嗰條村呢，只不過係隻狗自食其果啫。我早就將佢嘴切咗落嚟，然後割開佢嘅喉嚨，佢就發唔出半點聲。正好測試個新裝備係嘛？史密斯威森642。好可怕的女朋友，不像我只會心疼爹爹。多謝關姐嘅跑車同飛機，多謝晒，多謝晒。加班冇問題，加班。從德克薩斯特別定製嘅，OK。短槍管美式鋼材，內置擊錘。得啦，係大佬啊，使唔使講咁多啊？但係試下開槍。只有紅色又撳佢係嘛？嘣！多謝關姐，多謝晒。嘣！哎呀，有唬我。喂！第一次表現得唔錯啊！而家你正式成為我嘅人啦，呢啲狗就一定要聽你命令，你中意點就點，唔好嚟問我。係啦，係時候做一場大龍鳳啦，點着佢，仲要點着佢啊？有冇搞錯？黐線啊！呢班人喺度搞緊乜嘢？究竟 ？OK， 好頭痛。唔好走啊！又係同一個阿媽生嘅喂，你問我隻狗臭唔臭？今日我哋兄弟整裝待發，即將踏上歐洲旅程啊！兄弟，整隻雞蛋越南法棍，唔要葱。唔要多加辣醬 ，OK。又係啲孖胎肉醬、辣醬、牛油，唔要肉、蛋撻，着咗鑊先 ，OK。倒油、放葱、發勻、落蛋，謝。攞蛋、包子、彼得，哎呀唔要葱，頂你個，俾一小金食啦，俾100兩金食啦，唔好意思，我一時之間唔知鬼上身，唔好意思，對唔住 ，sorry， 牛油，唔好意思，打撻鑊 ，OK。放蛋，食得幾肥白，我有100兩金 ，OK， 包埋佢，好 ，OK， C 朗喎，你又係佢喎，唔好走啦，食咗你仲走，對話，你要咩啊？我去葱花煎蛋，唔要牛油，多放肉醬，再嚟多啲辣醬，老規矩。你好咯，真係。OK， 肉醬，我成日走嗰隻狗。辣醬，唔要牛油係嘛？唔要肉，要菜。OK， 雞蛋1隻，撻爐，糖2茶匙，要葱。仲有葱花添，
狗都要燒。OK， 包蛋包住。OK， 兄弟有個好消息同壞消息，你要聽邊個先？都唔聽。你記唔記得前幾日同你提嗰單屍體案啊？一個可靠渠道咧泄漏咗一啲核實咗嘅情報。壞消息就係嗰個唔係我哋學生嚟嘅，咁呢叫壞消息啊？對於你嚟講係壞消息啊？實際上咧，嗰個屍體咧，甚至唔係學生，大概有人睇到個死者太年輕啦，就開始傳謠言。不過有個好消息就係雖然身份尚未公布啊，但咧死者來於丹鳳。吓？我要去轉一圈啦，探一探風，有咩睇睇有咩有用嘅消息。結果咧嗰一日咧，一開始咧只有自己咧喺個住處度附近周圍活動，但唔知點解，最後佢死喺40公里以外嘅橋上面啊！哇，40公里以外嘅橋上面，聽起身好有趣係嘛？係啊，尤其係結合嗰啲案嚟講，兄弟最近有啲老咩？最近成日話提起我哋嘅老鄉家鄉，為呢個都唔夠，喂，得講乜差嘢啊？OK 啦，佢玩有咩事又俾電話我 ，OK， 唔好同我講咁多，好廢又真係好煩，你又最煩，點解冇輪椅佬嘅今次 ？OK， 加葱加蛋，佢成日走嘅，我懷疑我係嗰個頭先開槍嘅，我懷疑我就係嗰個人。唔係點會無啦啦發呢啲夢？依次呢個遊戲，依次呢隻狗咧，比之前仲要走得頻。OK， 落蛋，唔得，佢俾唔到9成啊，俾到9成先得噶。OK， 平底鑊。OK， 俾蛋。呢隻狗叫8兩金 ，OK， 又係呢條友。喂，咪住先，喂，等等先，唔好啊，唔好啊，唔好啊，隻狗走咗，喂。點解成日走狗㗎？你睇下一出嚟又走，唉，真係煩！我成日走啊，比可粉店仲走得仲快，周柏豪似周柏豪咩條友？OK， 唔好話佢先。頭先我死咁餵嘢俾佢食都唔制，嗱咪我講噶，佢哋講噶咋？有咩似咩周柏豪啊？雖然我唔係周柏豪啲 fans， 但你咁樣講嘅就係唔啱。揸住，嗱，乖啦好冇啊，乖啦 ，OK。點解成日走？有冇辦法頂佢掉去入邊啊？你要唔要收唔收養狗啊？哇佢，哇呢個西洋，哇溝女啊？吓？溝女啊？啊？人哋都唔望你啊！
我翻到先。OK， 喐張拍咩拖啊？拍拖。熱黃瓜、雞蛋、通。哦，袋啊嘛？哦，係喎 ，sorry，呢啲多啲袋。OK， 因為臭狗冇鬼用。我落咗辣椒醬未啊？我而家落去到邊啊？哦，落油，我未撻爐，撻咗爐先，落油，落蛋，打完左上嗰幅袋。OK， 包子搞掂，壓啦，得啦，已經頭先有睇過啦。佢成日走啊，煩呢隻狗。其實我唔想呢隻狗走，你睇，我就揸住佢行，等我睇住啊，大佬。OK， 加葱加蛋 ，OK 冇問題。嗱，又走啦，可唔可以揸住佢嚟做嘅咧？真係，肉醬、辣醬、牛油、熱黃瓜。雞蛋、撻爐、落油、落葱，就算唔關佢摸唔摸事，就算我俾嚿包佢食，佢都會走，養唔熟啊呢隻狗。OK， 走落，揸住。嗱 ，OK 過獎啦，俾你睇下先。佢話咧，成個河大內唯一家奇怪嘅越南法棍推車，死咁倒喺呢個拋物線大門正前方嘅禁區啊！清晨出攤，只賣俾河大嘅學生啊，簡直係設計好嘅一樣。我啱啱入呢個學校咧，我哋就從嗰個記者度聽到唔少關於你嘅傳說。好彩你啫，我哋嘅伙食先安排得妥妥當當。新生們咧，甚至希望你永遠都唔好畢業，可以繼續賣你嘅三文治。講起心啲啊！你個雞蛋法棍三文治要加葱，唔要牛油，多放啲肉醬，多放啲辣椒醬。OK。你又可以再講一次，我呢份越南法棍雞蛋越南法棍加葱，唔要牛油，放多啲肉醬，再整多啲辣椒醬。好，點解要重複？肉醬、辣醬，又唔要肉，都唔知食乜鬼，唔要肉，自己買棵生菜翻去淥熟佢食就係啦，多差異。邊有人食三文治唔食肉嘅？咁仲難食過沙律。邊有咁奇怪嘅食法？肉醬同肉係兩回事 ，OK？ 佢減肥可能。呢個新生嚟噶，新嘅學生嚟。聽講你咩啊？好多河大學生俾人呃嘅事喎。係你呢啲唔使聽都知啦。河大嘅男啊，會被渣女當成備用胎咁樣呃到轉頭轉腦咩？佢話呃到氹氹轉啊！呢啲好笑，唔係呢啲事好奇怪咩？確實係咁啊，但唔係咁啊！我只係正式嘅騙團伙，騙局劇本千萬，套路始終如一，招聘陷阱預訂付費咩虛假課程，得啦 ，OK 咧，就係咁呢啲咁嘅嗱，所以大家千祈唔好俾人啊！但受害者無一例外嘅，全部都係河大學生。目前呢，尚未知道兇手係單人作案定係團體作案但極有可能係針對河大學生。都話人哋呢篇唔係騷嚟噶咯，你點知佢哋係河大學生啊？你喺邊度聽翻嚟嘅？邊個記者話你知？其實我都唔確定，我都係聽人講。睇嚟兇手就係呢個區域啊！話唔定係河大學生啊！唔好到處講謠言啊！你啱入呢個大學，專心學習先係啱噶吓。我只係好奇你喺度諗緊乜嘢？
咁好啦，後會有期。冇走，傾偈呢隻狗唔會走。呢個係傳說中嘅傳奇人物喎，獨一無二，哈哈哈！你好啊，久仰大名，無論係公事定係私事，早有耳聞。我屋企咧，我屋企咧係河大嘅老幺係咩？我屋企嘅老幺係咩啊？即係佢老豆啊，係河大嘅校友。咁出數據聲啦！多謝阿利嘅熒光棒。最細啊，我屋企最細個仔啊，我最細個仔，我細佬最細個仔係河大個校友。佢話我聽你多才多藝，做嘅越南法棍特別好食，係咪真嘅？算唔上得，隨便玩下啫。你想食啲咩？我整俾你食啊！我要個全熟蛋，要多蔥花，唔要米飯，不過要油條。你係咪夢回緊河粉店啊，大佬？越南法棍啊，第2步啦。啊，算啦，多加蔥花同蛋就得啦。白痴，咁仲傻啊？夢回啊！依家頂呢個掣油炸鬼喎！你老醒，你真係識食。哦，呢個契弟真係正契弟。OK，無來啊聊就錯咁出數據聲啦！多謝你嘅熒光棒，多謝晒。OK，落蛋，冇事，隻狗喺度。隻狗如果有出咗，會有滑板聲。OK，唔使走，轉咗20萬，20萬越南盾喎，做咩事啊？等我諗下。哇，頂啊！呢啲全部講唔通，都冇人提呢間案，真係好怪，竟然有人喺關公面前耍大刀。OK，要去睇下先，等陣先。點解咁黑嘅？突然之間，佢話要去邊啊？佢話要瞓覺咩？冇。哎呀！都係小小玲嘅親吻，多謝。冇喎，係摸下佢頭啊！好恐怖啊！呢個場面，突然之間，佢話要落去睇下喎，應該係要上返去先得先。咩話？胡三谷絲係咩嚟㗎？哦，係喎，瞓覺喎，唔好意思。仲有一行代碼冇寫出嚟，照咁樣落去咧，我點先？無聊就錯咁出數據聲啦！多謝你嘅熒光棒，多謝。我咩時候先可以成為越南版嘅 Notch 啊 ？What is Notch 啊？我唔知點解紅色。多謝啊！主任話佢冇，主任都係主任話中意自己冇荔枝嘅閱讀會員，多謝。樓下有動靜，包租婆返嚟，室內個門開住，房東從來唔俾我入呢間房，因為係前任房主嘅房間，一直都鎖住。等我睇下先。死人頭改個咁嘅名真係憤你嘅，哇釘咗嘅喂！
咦？呢度冇人喎。呢間房同我諗嘅自然不同，睇起身好簡單，就好似冇人用過咁。但係更重要嘅係，點解一座祭壇係邊個嘅咧？哦，係嗰個包租婆噶啦，唔使諗啦。咩話？呢副面具睇起身好眼熟啊！呢個咪就係哇！包租婆啊！又冇事嘅喂。尋日我睡姿唔好，搞到周身骨痛，好似唔記得咗啲咩咁，係咪我老咗？路遙知馬力嗰個朋友，等我解釋下。哦，唔係，我甚至咩都冇問喎。我之前咧開呢部戰車咧去河內兜風，撞見咧尋日攝位嗰部起亞嗰條友突然之間加速，擺明就同我飆一場一上。老虎唔發威，你當我病貓啊？我都係開快咗少少。你坐輪椅定係騎馬？結果俾人捉到正，不過唔緊要啊。OK， 都要蔥花同雞蛋，不過係佢食唔係我食，佢食啊嘛。OK， 肉醬、辣椒醬、牛油、黃瓜、雞蛋，要蔥花，有馬跑，我一個係跑啦，跑馬一個係跑馬，幾唔好嘅啫，呢啲行為唔好噶，千祈唔好學我啊！見到隻馬發癲咁。OK， 揸住啦！噓，佢都係曼聯 fans 嚟喎。哇！嘿嘿嘿。頂你個肺真係！唔好再出嚟怪啦，俾車死你噶！你成日俾人偷狗，大佬。葉菜、黃瓜有啦，雞蛋。OK， 塔路。落油，落蛋，辣椒醬一早落咗啦，等你咩？辣椒醬一早落咗啦，揸住啊！咻，你老醒走啦！走錯咁，出數據聲啦！多謝你嘅熒光棒，多謝。OK， 嘿嘿嘿。今日唔好再蔥花炒蛋啦，換下新口味嚟份越南嘅豬肉腸啊！我請啊！哦，原來係真噶，好啦，冇問題啊！咁咪要個越南嘅豬肉腸，但唔要牛油，要多加肉醬，再嚟啲辣椒。佢今日轉口味咯，我請係唔同啲喎，好似落錯咗喎。哦，冇落錯，但係點解包住咗嘅？喂 ，OK， 肉醬、辣醬。辣醬，唔要牛油，要葉菜，唔要雞蛋，搞掂。
俾俾俾俾俾，誒，點解俾唔到嘅？喂，頂啊！又益咗隻狗添。肉醬、辣醬、肉、葉菜，肉冇放咩？我有放，我記得。OK， 兄弟，我唔記得上次咧主動幫我嘅係幾時啦？等我估下先。你對呢個騙案有冇係咪感興趣係嘛？起初我本以為咧係啲空穴來風嘅謠言，心裏面都係以為係咁樣，但越諗越唔對路。係啊，我正想同你講咧，我連自己咧都覺得呢件事有啲 QK。你都知噶啦，就算俾咩叫人小報告寫稿前都要搞清楚來龍去脈，呢個就係我嘅自尊，都係職業操守。呢種騙局咧早就有所耳聞啦，自然就會去查一查啦。首先要揾受害者名單，當然我係純粹出於好奇啊。絕無其他咩公諸於世嘅意思。奇怪就係咧，無論我挖得幾深咧，都揾唔到任何人。佢話真係奇怪，唔通邊個勢力喺度隱瞞信息？大學生定係阿蛇？定係事情鬧到咁嘅地步？我哋都係唔好理啦。唔得，你睇下睇唔出唔對路嘅地方咩？無論佢幾咁隱藏啊，都會留低一啲痕跡。當然啦，呢個同我隊伍嘅水平咧毫無關係。你有咩高見呢？冇錯啦，就我目前嚟講咧，我諗我腦海裏閃裏邊有幾個人啊，但我唔方便講。咁啱嘅係我最近遇到一個人，佢極有可能同呢件事有關。問題係佢如果符合我想象，哪怕一種情況，我都要將呢件事徹底忘記。係，我明白，唔明佢講咩 ？OK， 三文治法棍唔錯，反正佢就係調查緊呢件事啦。佢兩個乖啊！臭金，摸下頭先，摸完我頭，跟住聞下隻手。綠麥佬，早晨，靚仔，最近點啊 ？OK， 你個法棍，呢排咧我遇到急事啊，前日先食完你個越南法棍，我即刻要趕去大叻啦，直到尋日先翻屋企。今日換下口味，加葱雞蛋越南法棍，靚仔 OK。唔似，邊係似阿博嘅黐線，完全係兩個人嚟好嘛？辣椒醬、牛油、二黃瓜、雞蛋、加葱、撻爐、撻爐、落葱，懟落去。真係好鬼核突啊！呢種配搭，俾人着綠色嘅襪嘅，你不如笠落個頭度，全部都係壞消息啊！喂，娛樂場所突然間被檢查，兩個頭目喺度逃走，而嗰度橋下邊又發現一條屍，即係丹鳳嗰邊嘅人。係啊，都係大新聞，特別係咧特殊名單上面有兩個通緝犯。呢度嘅住戶咧都覺得有啲唔對路，你小心啲啊，靚仔，有咩事即刻報警。好 OK， 明白嘅，呢個地方確實比鄉下安全嘅，但怪事成日都發生。比如講咧，我哋最近咧聽過唔少河大學生被呃咗錢啊，嗰啲騙子身份不明，可能係獨行賊，又都可能係團隊作案啊，都係呢個騙區啊，你都知道幾多喎？你喺邊度聽翻嚟嘅？其實我冇乜留意，只係聽到人哋八卦聽到嘅。OK， 有咩新消息啊？冇，其實我唔清楚，反正唔係我嘅事。咩？我反而有幾個朋友聽講，目標只有一個，就係佢哋嘅勢力。咩？睇嚟不少勢力喺度揾緊佢，不過唔係阿 Sir。我都俾人告誡過，唔好插手呢件事。咁受害者咧，唔通佢哋都係全部都係河大學生？呢件事我冇辦法講，而且講真，我自己都唔太確定。總之，唔好聽嗰啲傳聞，隨便傾下偈就算啦，唔好到處同人講。OK， 明白。咁我就翻屋企啦。OK。呢件事同我無關，呢個我覺得呢個第二作咧，沉氣咗好多。OK， 先生想食啲乜嘢？先生，你條契弟，你果然嚟咗。
你要付出代價。真唔抵，俾佢搶先一步。哎呀，俾人捉咗咯！咩發酵嘅豬肉無絲？多謝阿玲嘅熒光律動，冷靜啲啊，老友。呢條友啊係哦，阿杜有明嚟喎呢個，通過專業嘅手段，網上鎖定咗佢啊！呢幾日一直跟蹤佢，原來隔籬嗰啲全部都係。喂，佢隔籬嗰啲全部都係啲便衣嚟嘅。OK， 唔好擔心，我就喺附近，你可以安心繼續整你嘅越南法棍。喂，全部都係金牌臥底嚟嘅，簡直不可思議。嗰個八卦記者肯定錯過咗咁好嘅戲，後悔不已。不過頭先嗰條友心口上有個好熟悉嘅標誌，係咩嚟咧？你估到你出走出嚟嘅。OK， 學霸。OK， 嗱，辣椒醬、肉醬、牛油、牛肉，喂，火腿、青瓜 ，OK。老哥，你平時玩唔玩恐怖？你平時玩恐怖遊戲定睇恐怖片啊？我都中意。我咧淨係中意睇主播玩恐怖遊戲點啊？你有冇發現咧？大多數恐怖遊戲入邊咧，悲劇嘅開端往往只係因為主角成日都要行入死路。現實中咧，最好嘅辦法就係你放低啊，大如車輪、薄如紙片嘅自尊心，直接走去報警啊！我哋無法得知結局，但係活落去必須高於一切。係啊，我同意啊。咁你同我講呢啲做咩咧？冇咩，我同你咩俾一句冇頭冇腦嘅忠告你。OK， 對咩賣冰茶嘅大嬸嗌你啊，唔知咩事，你去見佢啦。賣冰茶嘅大嬸，哎呀，諗埋過去先。賣冰茶嘅大嬸，阿姨你好啊，係咪叫我啊？冇錯啊，有人咧將我呢個交俾你啊，叫我。啊？面具？我十分確定，我冇訂購過呢啲嘢喎。邊個寄嘅咧？似乎係一件好重要嘅物品啊！邊個知啊？或者到時用得上咧？真係好好奇邊個需要呢啲嘢？阿姨嗰個寄件人係邊個？我仲喺度諗緊係邊個？你記唔記得係咩樣噶？你等我諗下先。我係一個好後生嘅男人啊，幾高噶，仲着住紅咩金星嘅紅色圍裙，戴住鴨嘴帽，啊，身上散發一種好熟悉嘅氣味，到底係咩嚟咧？啊，係河粉嘅香味啊！可能係賣河粉嗰個，賣河粉嗰個咪即係之前嗰個？算啦，我翻去問房東。OK， 唔該晒你阿姨。即係呢個，喂，咁我揸住呢個面具，隻狗點解又喺度嘅？翻嚟啦，房東。哎呀，我其實我手頭上啲嘢未做完啊，順路翻屋企攞啲嘢，馬上又要出門口啦，一定要留住佢啊！你手上面嘅面具點樣攞翻嚟嘅？我正想問你啊。冰茶阿姨咧話有人送去我哋屋企喎，好似係賣河粉。呢個係咪你嘅嘢？哦，唔係啊，呢個唔係我嘅，好奇怪，掉咗佢啊咩？等等先，你冇可能就咁掉噶，可能係貴重物品，大概呢條友肯定知好多嘢。你頭先話係賣河粉嗰條友送過嚟嘅，等我嚟處理啦。好，食咗早餐未啊？咩？我同你整一個蔥花雞蛋三文治嚟。哦，食咗啦，我已經。本身咧諗住順路去買你個法棍，但頭先有人請咗我食早餐啊。OK， 我而家出發。你屋企多保重啊，知唔知 ？OK， 收到。佢仲係隱瞞一切啊！搞咩啊？喂，做乜走咗去？隻狗自己喂喂，小金又唔知去咗邊啊！抄勻成個角落頭都見唔到佢，急死我啦！我仲聯繫唔到包租婆。難講嘅係，小金真係我哋一路幻想出嚟嘅朋友嘛？算啦，瞓覺，聽日再講。你今日唔使打，唔係今日唔使做作業咯。
OK， 瞓覺。聽日先去揾小金，定係繼續越南發棍呢？唉，唔好提呢啲事啦，同我無關。OK。喂，唔使打機住，我意思係狗叫聲係小金啊！好，小金，佢真係一夜中埋嚟嘅喎，好耐冇見啦，替補演員，幾多年啦，我哋一直盼你同你重逢，都係白堂嘅親吻，多謝。而家要唔要一齊嚟一趟回憶小徑之路啊之旅啊？你唔好話咯，其實佢個樣好似人哋啲廣西嗰啲，即係嗰啲咩精神小伙啊嘛，覺唔覺啊？喂，幾犀利喎！仲係當年個小男孩，如今已經聲名顯赫嘅學子。兄弟，你幾時畢業？點解唔講嘢啊？啞咗，明明已經手下留情，你應該知道，我手下嘅兄弟都想分你一杯羹，所以只可以好好咁留喺出邊，獨自入嚟會一會你。我今晚只要同你傾下，唔好令我失去耐性，除非你想同隻狗去團圓。我隻狗已經死咗啦，閉上你嘅臭口啊！管掂你自己先。OK， 睇下佢要做咩事先。地盤都冇埋，你唔使備差佬咩？你一個人咩？你就唔可以另外一個人留喺度？哦，本身佢都係呢個成員嘅人嚟噶。講真啦，我本身想尊重你嘅決定，但你知道太多啦。但你而家對我嚟講又太礙眼，乜同我一模一樣樣，邊係同我一模一樣樣啊？我邊度咁多呢啲嘢啊？即係呢啲公仔啊！老人都話啦，啊，江山易改，本性難移。我唔知你講咩，唉，唔好扮唔明啦，老友。我知你仲留住佢，大概喺你間房度，你嘅過去攞落嚟俾我睇睇啊，或者我提一提你啊。我而家好興啊，啊！想扭斷你嘅頸嘅衝動啊，又，所以你唔好做錯事。OK， 佢係咪要個面具啊？俾佢咯。我要唔要？喂，點啊？跑唔跑出去啊？跑出去好啲，我覺得。跑出去一夜跑出去會好好多喎。啊？黐線留喺度同佢隻抽啊？傻的嗎？冇可能。走，試都冇試過，點知得唔得咧？係咪？哇！等我諗下先，最快去個街嘅走法右左右 ，OK， 記得啦。同時間競賽嚟啦！佢哋班契弟，哇！做乜有個爛嘅色？右點轉噶？右，唔係右左右咩？右左1、2、3、4，四個左嚟，1、2、3，走去，記得啦。小心啊！有隻曱甴王喺後邊啊！曱甴王喺後邊，你睇下曱甴拉過嚟啦！點解有咪上半身不遂啊？我咪右咗咯。滑行 ，S 係滑行 ，W 係跳 ，OK。曱甴王嚟啦，
右唔到，呢度右唔到住嘅，前面先右到，右咗係嘛 ？OK， 右 ，wet 行，左，左，再左，但係呢次絕對冇問題，上我 100% no problem 啊！衝！轉右，哇！線，轉左，跳，哇！贏啊！左，跳，哇好，再左，線，跟住仲下左係嘛？向左，線，跟住右兩下右，線，好，再轉右，冇事 ，OK， 搞掂，走得咗。仲有第二關，右線 ，OK， 左跳 ，OK， 左跳，兩下左啊，三下左。跳，4下左，跳，右邊，跳 ，OK， 得啦呢次。咁右啦，係啦，冇錯，跳呢度跳。咁你一開頭打死晒佢咪得咯？子彈啊，準備。嚟啊！西部牛仔係嘛 ？S 冇事，哇！哈哈帝國，哇！白痴，哇！有病啊！冇晒子彈啦，到我啦喎！走！我頂你又火影炮，點解咁犀利？撳錯添喂！我 OK， 我頭不斷來回地撲咩？不回咩？我頭也不回咁狂奔，唔知佢哋有冇追上嚟？等回過神嚟，自己已經不知不覺去到拋物線大門前。見到我驚慌失措，一邊嘅摩托車司機即刻走過嚟詢問我，明知佢係臥底警察啊，但如實交代了所有經過。佢徑直咁將我送到差館，喺嗰度，司機同埋其他阿 Sir 都討論咗我嘅情況。阿 Sir 安撫咗我，並安排我過夜嘅地方。次日凌晨，佢哋告知我，尋日已經調派機動警力前往我嘅居住所，逮捕咗一大批嘅僆嗰啲咁嘅古惑嗰啲僆啊吓，啲僆啊，令我放心嘅係講一切都塵埃落定。我翻去屋企，雖然冇人說明，但我注意到咧屋咧周圍好多便衣，咁令我安心不少。數日之後咧，偶爾聽到2名通緝犯已經有一名落網，另外一名咧就僥倖逃咗海外但我並未在意，因為嗰一夜小金先生終於記得翻屋企嘅路，呢個對我先係最重要嘅。
我繼續買越南法棍，彷彿未有分離。唔知點解，每次 A 組學霸過嚟買法棍嘅時候，都拍一拍我肩膀，叫我唔好諗咁多。最重要係你冇事，基本上都冇乜變化，只係我好少見到包租婆。OK， 纏繞我 OK， 一切都好起身，就係咁啊！小金翻咗嚟啊！小金頂啊！普通結局就仲有幾多個結局啊？只係一個陣風。呢個普通，哇咁點樣咩先？我睇下先。咁呢個結局點解啊？好似冇得揀噶喎。壞結局。哇！呢個先係真結局喎。我要選擇留低係嘛 ？OK， 留低 OK， 有 OK， 信你哋。有 OK， 瞓覺先，依家要又要救阿 Kim， 我唔想瞓覺，落去先。好，一個升龍拳，OK， 呢度過埋去先，要留低係嘛？我想睇埋其他結局，我覺得其他結局應該都幾抽象。黐孖筋頭先嗰度，之前講，去白痴 ，OK， 留低。留低咁點啊？俾啲咩佢啊？我要係啊，就係越南河粉嗰個鏡。哦，俾有個盒喎。到頭嚟我始終都要掂佢，即係俾個盒佢啊？骨灰盒嚟㗎係嘛 ？OK， 嗱，我都係面具嘅啦。我就知道啦，呢個先係真正嘅面孔啊！你用嗰個好人呃晒所有人，但你呃唔到我同埋大家姐。呢咁嘅地方啊，冇人可以違抗自己嘅本性。大家姐都係咁講，睇嚟你已經忘記得一乾二淨，所以我就過嚟提醒下你。你同我都一樣啊，雙手已經沾滿咗番茄醬。當年你嗰個主意意外燒毀咗幾多棟樓，紅河底部配角嗰條屍係邊個做嘅？無論你如何迴避，佢哋依然係你無法否認嘅殘酷真相。當年係你逼我噶，唔止呢啲啊，老友，仲有我哋個樂園啊，已經唔喺度啦。自從你逃離咗之後，佢運轉咗幾多年，唔係咩？點解啊？你冇同差佬告密，走佬前仲留低咗手尾，你條契弟啊，簡直令我感動到熱淚盈眶。你覺得大家姐會改過自新咩？佢已經陷入咗太深啦，依我睇佢依家仲享受緊。我仲想同你玩得多一陣，但睇嚟時間夠啦。希望你唔好忘記我哋點解教訓唔聽話嘅狗。OK， 就算係咁，我哋已經寬宏大量，俾你將功補過嘅機會，但係都係託大家姐嘅福。你要我跟我去柬埔寨啊？嗰度同大家姐聚頭啊？之後我哋會一齊搬去緬甸，從零開始重建一切。當然你冇得揀。點啊？喂，呢度又唔同噶喎。咁即係點啊？我懷疑係大家姐。保持沉默即係點啊？同意啊？同意。咁先係噶嘛？算你條真漢子，既然你咁快落咗決心，咁我就原諒你啦。而且我仲會令你留低一咩唔敢咬你啲狗。而家應該點樣做？會唔會係壞結局咧？就好似大家姐咁講。
馬里基亞帕會歡迎翻屋企啊，老友。睇下先。越南法軍收咗檔，老細畢業。哦，佢失蹤咗啊，即係跟咗佢翻去啊，應該係壞結局啊。過去幾日，大學同埋警方一直喺度四處搜尋，冇人知發生咩事，真係希望我一切安好。又話乜差啊？又話咩啊？你班人真係亂嚟嘅，仆你街真係亂嚟啦！乜又當個豉油咁點？保持沉默係真結局啊嘛？頂你早講啊！屌 ，OK， 我要上去瞓覺先係嘛 ？OK， 即係要翻去先留低，然後沉默。OK， 沉默是金。張國榮。冥冥中都早注定你夫，哎呀，唔係沉默定係拒絕先？沉默定係拒絕啊？拒絕會死啊？哦，沉默 OK， 信你哋啊，沉默，你唔好再點我，真係中你噶，留低。仲攞翻個面具俾佢。冥冥中都早注定你富或貧，是錯永不對，真永是真。任你解說，安守我本分，始終相信。沉默是金，冇回應係嘛？我明啦，而家唔捨得你而家嘅生活係咪？好啦，咁我大發慈悲俾啲時間你啦。最尾一支告別 ，OK， 唔好做傻事。咩歌未聽過？我未聽過啊！我聽你哋講，我咪唱咯。呢個咩地方嚟？有咁多杉喺度嘅。呢條契弟，我發誓遲早要你償還。數日後，佢冇開嗰個餐車咯。佢一蹶不振開始。俾呢條契弟嚟完之後，哇！呢條友做乜鬼嘢？嚟老揈咩臭味啊？等等啊，兄弟，你已經將越南法國嗰部餐車清理咗啦，真係可惜啊！我諗住食啲嘢添，食你條命咩？怪食嘢，唔做啲生意，唔好意思啊，今晚已經收咗鋪啦。你應該提前同我講聲嘛，帶上你好兄弟一齊嚟搵樂子。嚟老揈你好清楚啊，有時候眼前嘅嘢究竟同我單超啊！不過冇所謂啦，準備時間已經夠啦，而家乖乖跟我走啦，唔好逼我掹住條頸行啊！你肯定唔想咁，睇下點？喺右隻抽，搞咩啊？呢個係我特意將間房重新佈置，確保今晚呢個區域唔會再有人打擾我哋。你應該唞下啦，接下嚟有好多嘢要做噶，當然啦，提前。你仲有一個係一個可以行出去嘅軀體，嚟老揈，你知唔知自己做緊咩啊？就憑你連一隻烏蠅都拍唔死嘅，太過瘦弱啦！你點同我作對？你仲未明白係嘛？不過我當年諗出嚟嘅把戲係你最愛嗰招，睇下啦！撞機關做咩啊？